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咧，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多啲嚟料先得噶嘛。喂，歡迎大家收聽 Big Big World 啦，我係阿 Bruce。喂 Bruce，我係林一晨。咁啊，神哥今日又揾你傾偈，因為你哋又即係睇下啲新聞就知，今日韓國個股市係大瀉啦，跌咗10幾% 咁樣，即係咁啊冇啊，我就有樣嘢就想問你，即係點解你好似一早知道晒咁樣？唔係咁，講真嗰句，一早寫咗喺 AM730嘅專欄啦，林日晨 Macro Money， 大家真係得閒睇下，免費嘅。我唔係話好似啲人咁樣叫你哋喺 Patreon 俾錢我先會講堅料，呢啲真係講堅料。係即係其實屢次都有時真係不聽老人言咁樣，後來又見到你個專欄講咗，又覺得喂，其實你係咪真係先見先知呢？咁但係喂點講呢？即係因為點解呢？其實有時熊市係好易 call，因為我最近呢，即係我都係一個比較 bearish 嘅人啦。我呢啲又唔係真係有 hold 好多 stock 嘅人，咁啊旁邊學有時覺得。咁你睇下新聞，睇下成，你都知道 SpaceX 擺明係 scam 啦，你都知道美股 overprice，其實呢啲嘢你都知噶嘛。呢份啲摩根大通嗰啲乜嘢，即係老闆啊，咩首席乜師嗰啲，全部都出嚟講話，喂，而家呢個 AI 泡沫啊，又話 AI 基建泡沫啊，又話芯片泡沫，喂，個個都講泡沫嘅時候，咁其實但係即係究竟係即係點？即係會唔會係真係咁個泡沫？如果真係喺度，點解連嗰啲即係黑即係嗰啲大玩家自己都好似穿晒窿咁樣講俾你聽呢？我又覺得即係係咪咁容易睇得穿呢？呢個世界？跟住最近聽咗一個高人講一句説話，佢話 Bear sounds smart, bull makes money， 即係呢，覺得個市會冧嘅人呢，就通常聽落去就好醒嘅，但係呢，信牛市嘅人呢，佢就真係會。即係落手落腳揾錢嘅，咁我就覺得喂，其實成日都唱熊市，係咪其實神哥你都係叫做末世先知咋？咁嗱，呢個問題有深度啊！即係老實講，喂，我哋呢啲有冇買，有冇沽？我講俾你聽冇意思，有冇用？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我會得出呢個結論就喂好高啊，好成啊？因為冇人咧可以準確到 time 到個 market 嘅。你見到其實年頭嘅專欄已經話會加息啦，會通脹好高啦，冇人講嘅，一路都話華爾街各樣嘢都係話其實減息啊點，係到最近打完仗之後，啲人都仲係死撐話冇事嘅喎，係到最後而家係死灰復燃啦，先再講話即係通脹唔掂啦，咁可能啲人就會話喂，屌，咁你知道係點啫？你有冇賺過錢先？咁當然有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你操作上個難度永遠都係重要過你去點樣預測個市場。譬如我而家預測咗個市場，但係有種種原因，究竟我可唔可以掌握到佢升跌個規律啊，各樣嘢？咁當然呢啲係好難啊。但係有啲嘢就係你基本盤、基本功夫你已經知道嘅，就係喂。AI 嘅發展係點樣嚟緊啦？我禮拜五我寫嗰篇文都寫好咗啦，講林日晨看 AI， 大家可以留意下買下廣告。咁但係整體投資就係話我唔係永遠都係末日博士 bearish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見到有啲嘢唔合理，唔合乎邏輯，好多嘢都係投資者嘅一個亢奮資金去推動。咁你資金當然我一路都去啦，咁但係有啲情況你總會有個 limit 喺度㗎嘛。咁好似頭先你講喂，南韓跌到好勁，喂，其實南韓槓桿一路講話有末世有幾多訂單啊，嚟緊啊有幾多需求啊，等等，我喺文章都有講話，唔係話反 AI 確實好似我哋呢啲電腦白痴咁樣，都確實咁便利到我哋嘅生活。但係個問題就係咪無止境直線上升先？大家噏唔噏得出？喂，三星電子、SK 海力士升咗幾多啊？佢哋嘅股價升幅配唔配合到佢哋嘅收入？佢哋嘅收入同埋未來嘅預期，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啊！唔通我哋真係，我成日講啊 Will Smith 啊，20年前嗰套智能叛變 iRobot 啊，唔通我哋真係要發展到好似 iRobot 咁樣，我哋先停手咩？好明顯有好多嘢，喂，習近平喺個人工智能大會上都講過，一定要控制到人工智能，如果唔係咧，俾人工智能控制就好大鑊啦。我其中一個商台元老啊，
核心中嘅核心啊，余爭啊，最近啊搞一場 show 啊，講下佢啲創作嘅 idea 啊，同一啲商台有關，係一個 internal 嘅 show 嚟。咁當然有啲人啊同我講翻就係話，佢其中一個好精警就係話 IA 佢點樣睇 AI 呢？就係、你控制佢唔到，佢就 AI；你要控制到佢，佢就變 IA， 一個 intelligent assistant。呢樣嘢好緊要啊！你中間而家我哋發展究竟嗰條路係點？好多法規上樣嘢，你一定會有個 hiccup 㗎。你而家槓桿咁多，你一個大回調係一個好合理、好正常嘅預測。我當然冇辦法會同你講話，我覺得幾時係到底，幾時可以買過，幾時沽啦。如果我知道咁勁，我唔會講啲免費資訊俾你睇啦。所以點解有陣時話我話分享一啲免費資訊俾大家聽，係純粹講個大方向，我嘅預測，我都話我唔係一定啱，但係呢啲大嘅預測就可以幫到你。喂，有呢啲咁嘅 advice，你哋會點樣去幫你哋操作啊？如果你係短炒，咁當然就係話，喂，你係長線投資者，其實我都係每個月揾錢，剩到啲錢呢，我就平均成本法咁樣去買我心愛嘅愛股，然之後做我嘅 portfolio， 咁當然冇問題啦。咁當然其實你25,000、27,000、23,000其實都唔影響你，因為你有份穩定嘅工作啊嘛。你嗰份穩定工作，你有個穩定嘅儲蓄，咁你咪將個儲蓄變成你嘅投資咯。咁你越買越多嘅時候收息，隨住年月日賺得最多錢嗰啲人永遠都係牛市㗎，因為你諗下08、09年開始一路買股票嗰啲人升咗幾多？我自己又係問 AI， 簡單一個粗略，2012年股票回報到而家2026年回報最好嘅700至800% 就係 Nasdaq， 嗰陣時2000幾點，而家係講緊27,000啊，而家仲27,000幾。咁你諗下，你咪不停儲錢，不停買嘅時候，你咪大贏家咯。咁但係我講嗰啲，梗係話我而家之前3萬點回調到27,000，我梗係好威好盛啦。咁但係你話你長線投資一早買嘅，咁你當然大贏家啦。所以好睇投資嘅嘢，好睇就係你嗰個時間點啦，同埋你嘅投資方式咯。即係其實點講呢？雖然神哥係我偶像啦，但係我都要講一句聽君一席話，因為嗱，你呢個世界你一定知道佢其實最後泡沫係實爆嘅呢一樣嘢，亦都同意係冇得 time 嘅。我諗其實一般嘅聽眾或者甚至我自己有時想套下啲料，就係想問，咁我明啊嗱，如果我唔想即係咁癲中個頭埋去 overprice 都係咁狂買 Nvidia 啊，狂買叫做 SpaceX 咁樣，咁嗰啲已經淨輸到慘撲咗喺度啦。咁但係我知道唔好累落呢啲度啫。咁但係我啲錢另外拍喺邊呢？呢個都係個問題。即係你話以前有個年代叫做我唔高風險投資，我唔跟個市去做啲最癲嘅，我都可以買即係匯豐喺度慢慢喺度派下股息啊，即係叫做有啲藍籌股。喂，今時今日嗰啲最所謂藍籌就係呢紮賭博式咁樣，完全係即係同叫做個 PE 完全錯晒嘅呢啲咁嘅 Max 7，咁其實除咗叫做即係大家都 feel 到佢唔掂當之外，我究竟點樣可以避險呢？可能應該問，真係好似巴菲特咁揸 cash。其實真係好睇你哋自己嗰個投資取態，即係好老實講，譬如你搵錢多寡，你個每個月支出多寡，你儲到幾多錢？好睇，好決定到你個投資嗰個脈絡應該點樣去形成嘅，唔係話好似我大佬我朝7、8點起身及住個期貨，夜晚11、2點差唔多1點睇完個美股，一半啦，喺下晝我就瞓覺噶啦，美國。咁你睇我做幾多時間去及住個市，我先可以稍為掌握個脈搏多少少。咁如果你正常你其他人有份工，或者你唔係從事金融相關嘅，你最好咪就係好似我頭先話齋平均成本化，你唔好理價格波動太多，你中意嗰隻股票，你覺得有收息高嘅，你就平均每個月就買啲，每個月買啲，咁你咪可以 average out 咯。無論佢升市嘅時候，你繼續 enjoy 到；佢跌市嘅時候，你就可以買多啲貨，係啊，溝淡咁樣。冇錯啦。我而家都係跟住呢隻咁嘅心法去買少少佢 Google 嘅咋，但係你知 Google 啱啱上個禮拜都插咗一插噶嘛，即係有時你所謂真係估佢唔到咯。同埋 Google 好似佢最近出咗個
出咗個叫做財務報告，都係 negative cash flow，即係咁多年嚟第一次。本身係好地地賣下 YouTube 廣告，賣下 browser 廣告咁樣，但係而家一齊玩 AI， 好似即係 even 好似你我都係聽神哥所講。咁我中意一間公司，用咗佢咁多年，好似即係覺得係有一種歸屬感咁樣。感情喺度。係啊，咁但係咁即係我都係就變咗冇。首先已經係叫做放心啲啦，自己中意，起碼即係已經係一個好嘅原因啦。咁我同意神哥所講，但係你都見佢喂，佢都要被逼一齊去玩呢啲黐線遊戲喎，好似而家淨係得 Apple 係叫做仲係反而係少少叫做貼地啲，即係仍然係唔去一齊 AI 癲嘅喎。咁即係點樣去叫避險都冇講避險啊，因為你唔避險都好。正如頭先神哥又講到，另外一個大環境就係有加息，咁你個世界而家又打個仗又係咁狂打嚟打去，又唔打咁樣，咁你遲早一定係通脹喎。咁我啲錢如果唔擺落一個位度，當我好清高，淨係全部揸 cash， 我都停鬥茂咁，真係其實係好灰暗喺個世界。所以係點安慰下我哋呢啲係難搞噶。咁但係首先就係我頭先 offline 同你講啦，喂，我啲免費正嘢你都唔睇，我唔係問你哋冇錢啊，讀者冇多啲俾你啲 friend 睇下啊嘛，係咪先？即係再介紹下個位喺邊度揾到啊？喺 Google 度，大家係就可以 search 翻 AM730，你打林日晨咧就會見到佢專欄嘅。講真，所以其實係每幾 often 你會 update 啊？就係每個禮拜五準時出版，絕不脫期。咁啊，當然公眾假期就梗係冇啦，大佬。但係就邵逸夫嗰日啦，清晨個晨啊。所以就大家真係林日晨，大家多啲支持下，大家要留意翻啊！睇一睇，唔係即係有陣時啲人成日問我，喂，點解你又估到你又寫到啊？喂，或者你咪吹水啊？我話我2個月前都估到。喂，正如大家講話，好多人講話，喂，美伊和談啦，伊朗唔會打啦，點。我之前 podcast 我都有講過，有啲忠實讀者一定聽過。喂，大佬，你冧咗人老豆啊，冧咗人哋全家啊，大佬，佢啲阿哥同埋阿嫂嗰啲俾人冧，人哋點會？仲要你呢啲咁強大嘅神權國家，人哋點會同你妥協啊？我到最後，點解會妥協一陣呢？原來佢哋嘅談判內容呢係特朗普非常大啲讓步，又話俾翻幾千億佢。以前伊朗海外凍結嗰幾千億呢，又話俾翻佢氹住佢哋。咁人哋唔睇真面都睇佛面，咁停一停先咯。到最後原來發覺你班友又係講嘢冇句真嘅，咁咪梗係開打咯。而家你睇開打，油價又上翻90蚊。最重要就係對於普通消費者，對於美國政府，你時間就係金錢。你啲油價越高越貴嘅時候，佢哋嘅通脹越嚟越頂唔順。因為大家有少少經濟知識都知道，大家市民都會有預期啊嘛。如果你覺得嚟緊啲嘢會再貴嘅，咁你而家會點做啊？你有需要你咪買定先咯。咁咪變咗一個自我實現嘅預言，你咪不停喺度追逐啲貨品，咪不停咁推高個物價咯，就係咁解啫嘛。真係一個叫做 living in the end times 啊，真係有少少嘅感覺，覺得真係有種好難去預測呢一切，但係真係閱讀就是力量啦，即係希望各位聽眾啊，有時可能就係唔想睇字咧，就聽下我哋啲 podcast。但係如果有人已經將呢啲嘢好好地咁整理咗，寫咗文字咧，咁啊，不妨都去閱讀下、吸收下啦。咁呢個就即係唔係想幫阿神哥 sell， 真係都係好有知識。因為有陣時我就唔想話咩俾錢落廣告。講真，喂，大佬，我免費俾好嘢你，仲要落錢俾廣告，真係好唔 make sense 啊嘛！已經即係學阿 Christopher Nolan 嗰套蝙蝠俠話 Joker 入邊一個名言 ：If you good at something, you never do it for free。我而家係 do it for free， 所以點解我就係咁少人睇？就係呢個大數據之下呢，其實我冇做廣告嘅。你撳得入嚟，你又中意我聽嘅，或者你唔中意嘅，留個言咯，咪等多啲人評下你，究竟我講得啱定唔啱咯，好嘛？好啊，咁多謝大家聽呢集啦，真係好嘢益你大家，免費嘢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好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係咁先啊，拜拜。